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Helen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屯門樓王卓爾居嘅兩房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向南望河嘅，事不宜遲，帶你哋望下。咁我一入門口咧，見到個好光猛嘅下飯廳。咁一入嚟嘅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。呢邊咧就係個飯廳位置。跟住呢度客廳嘅位置，咁我哋睇一睇嗰個景觀。呢個方向咧就東南向望河景，咁啊可以睇到我哋嘅輕鐵啊經過，風景都幾靚。我哋去睇埋嗰啲房先，兩房間隔，呢個係細房。雖則話細房，但都可以擺到雙人床。呢度咧就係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原本咧係有浴缸嘅，佢將佢改咗啦。洗衣機位置都改咗嚟個洗手間位置。主人房有一個日長嘅衣櫃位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可以擺到一個大嘅雙人床啦。景觀一樣。都係向東南望河景。好啦，今日就睇到呢度，拜拜。